大佬，人已經帶咗嚟啦。大佬唔會嚟嘅咋，唔關我事噶，我冇呃你噶。大秋，跟咗我咁多年，冇功勞都有啲苦勞嘅，但係今次你真係令我好失望。大佬，你信我冇啊？咁呢批貨你點解釋啊？大佬，你批貨咩問題啊？冇問題啊嚇！你同我講冇問題。第一，點解批貨係苦嘅？第二，做咩批貨係青嘅？仲有啊，你話佢係馬來西亞嚟嘅，中國有做馬來西亞貨嘅咩？俾入口嘅咩？喂，大佬，咁你又真係有所不知㗎啦，因為咧其實佢呢只咧係甜度太高嘅問題。當佢甜度一高到一個極致嘅説話咧，佢調翻轉頭，佢真係有少少苦苦澀澀嘅味道。啊，其次你話佢係青嘅，喂，你千祈唔好以為佢係未成熟喎，佢係徹徹底底已經熟到透，熟到喺樹上跌落嚟，先至再攞到上市場上邊咧係俾大家食嘅。係因為今年年頭咧先至海關啱批咗，係可以從馬來西亞原隻引進翻入嚟我哋中國市場進行一個售賣。所以話你唔識讀多啲，對唔住大佬，係就係咁樣啦，成件事你明嘅啦，大佬。係咪啊？大佬，不如我哋驗下批貨嚟。大佬，真係馬來西亞嚟嘅喎。如果各位觀眾仲有任何嘅疑惑，不如我而家即刻驗驗佢啊！嗱，各位一路講緊嘅咧，其實就係佢啦，我哋最新幫大家揾到嘅一款貓山王榴蓮啊！好，開咗之後呢個咩嚟㗎？說明書嚟㗎。冇錯，今時今日咧食榴蓮都係要說明書嘅。其次，哇，有一對好貼心嘅手襪，方便你唔使拮親隻手啊！哇，入邊仲有成日㗎啦，呢個冰袋方面咧，講明所有嘅泡沫啊、隔溫袋啊等等，都起到咗佢應有嘅效果。唔係馬拉過嚟嘅榴蓮啊，呢個係俄羅斯過嚟嘅套娃嚟㗎，一層層嘅，仲有好嚟，仲有嘅嚟啦，繼續啦。唔好意思，拆到呢度，仲有嗱，見到喂呢啲細節位你要拍拍佢啊，見唔見到啊？嗰啲冰渣、冰粒啊，各種啊，都仲會有喺度。根據佢嘅說明書嘅講法，係要擺落微波爐入邊，用細火叮佢15分鐘嘅。好，來吧。香甜味兒飄飄，為他獨點。哇！並沒有。點樣睇貓山王嘅榴蓮係咪正宗咧？你可以睇下呢個位嘅，見唔見到喺佢呢個嘅屁股嘅位置咧，有一個好明顯嘅派大星，有呢一個5角星嘅存在咧，先至會係一個正宗嘅貓山王嘅榴蓮啦。好啦，因為咧我哋開得實在係，哇得，好靚！而且咧而家成個辦公室入邊咧係充滿住哇榴蓮嘅嗰隻香味已經出咗嚟啦，而且呢隻香味咧冇人過嚟鬧我哋，咁就知道其實佢嘅味道係冇傳統嚟得咁近啦。咁但係當然啦，我都唔係唔建議你帶呢一嚿榴蓮去坐地鐵嘅。開過一次之後咧，同大家分享下一個開榴蓮嘅技巧先。手襪一定要戴嘅，跟住咧你戒嘅時候順住佢呢個5星位戒啦。之餘咧一定要戒到佢個頭呢度嘅。然之後隻手去攝入去嘅時候，成日壓開好容易，只不過係完全係第一次開榴蓮，係冇呢個經驗，即係平時跪得多啦，係咪先？開係第一次。好啦，玩咗咁耐，係時候試下啲榴蓮究竟滋味如何啦。嗱，好啦，好啦，嗱，其實咧一開嗰個榴蓮攞佢出嚟嗰陣時咧，已經有一個手感咧係好明顯係感覺到咧，攞佢出嚟嗰下咧係零舍柔軟啲，你要輕手一啲嘅。顏色方面睇上去，我覺得真係好鬼似海膽啊！你覺唔覺？嗰隻黃咧黃得好攞膽。我今年第一次食榴蓮啊，各位，梗係整嚿大㗎啦。哇！嗱，同埋喂，睇佢呢個嗱，睇上去咧，你見到佢啲黃之外咧，佢冇咁白㗎，零零舍舍係冇嗰啲白位。各位我唔係啦，我仲諗到一樣嘢，佢似咩咧？似黃鋪蛋啊！你覺唔覺啊？嗰種黃嗰種程度。各位，我第3次唔客氣啦。好啦，喺我形容佢咗佢嘅口感味道之前咧，你可以睇下啲核，相對嚟講咧，真係冇咁大粒嘅嗰啲核，真係細隻少少嘅，唔會話好似其他有陣時買啲榴蓮，哇，有大隻榴蓮啦，嗱啲核都好大隻，呢個唔會。
味道方面，其實佢真係會甜，今次係甜過蜜糖嘅。北方話咪叫做齁甜啦，係有少少嗰種嘅程度，真係慢慢會衍生出一種喂澀澀地味道，但係其實嗰個我係受用嘅，起碼真正令到我好欣賞佢嘅係佢嘅口感。而呢一隻嘅貓山王嘅榴蓮，佢叮個微波爐啊冇錯，但係佢唔係熱嘅，但係偏偏就係呢種程度食落口嗰種軟綿嘅效果。非常似食緊雪糕，呢個係真嘅。軟綿嘅口感加上佢嗰種除咗甜之外，少少嘅澀味，令我覺得佢係我食過嘅雪糕sorry， 係榴蓮當中好有性格嘅一款。推介俾大家嘅呢一款嘅貓山王榴蓮呢，佢真係貴嘅，貴到係平均100蚊一斤嘅。但係其實都有唔同嘅6款規格可以俾你選擇嘅。唔同規格咧就保證咗佢當中有幾多防。咩叫防呢？嗱，咁樣就為之一防啦，明唔明啊？最起碼咧都有個保3防嘅，即係起碼有3大塊係可以俾你食到嘅。而且我哋今次攞到價格咧，亦都係低過某貓嘅呢個官方嘅呢個旗艦店嘅價錢嘅，所以品城記亦都係攞到個最低嘅價錢俾各位㗎啦。但係我想講有陣時啲嘢，佢貴得有價值。第一，佢真係好食嘅東西嚟嘅。但係無論係開頭嘅甜定係收尾嘅澀，都係令到我條脷係覺得非常之享受、非常之舒服嘅一種存在。呢一款嘅貓山王榴蓮咧，正關正稅，有晒呢啲所有嘅通關嘅文件啊等等，係馬來西亞馬拉嗰邊真正意義上進口過嚟嘅東西嚟嘅。喂，咁馬來西亞真係冇咁矜貴啊？係有咁矜貴，因為呢一種嘅貓山王榴蓮咧，核心技術仲掌握咗喺嗰邊，暫時嚟講冇得俾其他人攞去複製啊，或者係種出一啲咁好味嘅榴蓮。講翻大家最關心嘅運輸嘅問題啦，今次咧係使用順豐嘅空運加冷鏈嘅技術，於是乎咧你喺廣東嘅説話當係次日到達啦。如果你喺我哋偉大首都北京嘅説話咧，都係今日落單，聽日攞到。相反，如果你係相對遠一啲嘅小夥伴嘅説話，最多3日嘅時間落單就可以咧捧到我哋呢一款貓山王嘅榴蓮。我覺得作為一個吃貨，為咗滿足自己嘅呢一份好奇心，不妨試佢一隻先。食完之後，再周圍同人講，究竟佢係真係好食，定係言過其實？好吧？最後你記住，聊大周，我哋睇全世界嘅人。